叫咗你2次，不過你都冇反應，我諗你一定好攰啦。另外，我買咗幾隻杯，我知唔使幾耐就會打爛晒，所以我收埋咗一隻。到有一日你需要嗰隻杯嘅時候，俾個電話我會話俾你聽收埋喺邊度噶。拜拜，阿我。阿姐，點啊？阿我喺度嘛？唔清楚喎，佢好似出咗九龍未返。出九龍？係啊。唔該啊。唔使。幾時入嚟㗎？啱啱入嚟。你好似肥咗啲啊！少少，你都係啫。全靠佢咋，佢係我醫生嚟嘅。你今晚喺度過夜啊？唔係，我而家出去。哦。阿我想話俾你聽，我揾返隻杯。中一雙戀人甘心給戀火灼死，漆黑之中等待你再次與我一起，火一般的嘴唇浪漫地令我不羈。張小姐 call 你，佢話而家去緊梅窩碼頭，叫你無論如何等佢喎。